我嗰日咧就撞到即係阿黃文咧就好中意即係做節目嘅時間咧間唔中經過即係經過我哋直播室去真係點啊咁啊着住啲佛沙詞，即係我時忍唔住同佢講話，其實講真你啲佛沙詞唔係好襯你嘅，你係我哋人民英雄嚟噶嘛，你呢行咩？你估你係即係應該買啲衫紅紅綠綠咁樣咧？佢話誒老婆揀咧，但係我真係好唔抵得，你係一個我真係睇龍門陣嘅時候，你係人民英雄嚟噶嘛，即係大家都係咁樣噶啦嘛。唔係，但係點解會買到佛沙詞咧？點解無啦啦？點解會買到童裝嘅？超級好佛沙詞有條拉嘅咩？Junior 佛沙詞，你真係你。但係點解會買到童裝？美美就有啫，點解佛沙詞會有童裝？老婆揀㗎。會唔會特登開條拉呢個咧？但係好士逼講就係老婆揀嘅，你咁樣沙聲先咁人啊嘛。咁跟住咧嗰日忍唔住一時，即係其實咧就算係即係唔係呢行。嚟啊！其他人都會問咧，有時問喂，其實你講到咁激烈咧，係咪真定假？咁我真係忍唔住問佢。喂，今日晏晝同阿叻嗰度鬧咧，真定假㗎？半半啦。好難講出口，好難講出口，真係，即係好難講出口，細真係講唔掂㗎呢啲嚇，邊度夠我？智慧同我鬥大聲啊！邊個大聲？走咗閂埋門咧。咁你揾智慧鬥嘅難鬥啲啊！哇！智慧沙佢先啦，起碼大家係咁喺度教電視啲聲，沙佢咁把聲啲電視冇蝕花㗎。我哋入翻正題啦。係喎，喺邊嚟㗎？我哋喺邊度？嗱，冇事啦已經。哇！好嘢！